座の数だけベイがあり、バトルの数だけドラマが生まれる。これはベイブレードに全てをかけた熱きブレーダーたちの物語である。逐秒在鬥轉，橫出出擊我越強，逃出一擊即中是強，看一場激戰爭鬥，發動在台上，勇氣與好勝的心，用實力與敵不退，被臨陣擊鬥學信心。惆悵，出擊對戰最囂張，亮光爆轉極速，雷電的衝撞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勁爆逐秒 metal fight。Be brave, be brave, metal fight， lead a fight, metal heart。3, 2, 1, go shoot！ 獅子之牙。天馬，可以啊！加油啊！哇，犀利啊，好型啊！健太啊，你喺邊度識到個咁犀利嘅高手翻嚟㗎？係啊，真係超犀利啊！一次就打低3個陀螺啦！其實呢啲只不過好小事嚟嘅啫嘛。你哋知唔知啊？佢一個人就將文章狩獵者嗰班人全部打低晒啊！嚇，你係咪講真㗎？唔係啊嘛！而家點算好咧？喂，唔好懵啊！不如咁樣啦，我同大家對戰好唔好？好啊，下個輪到我都要玩啊！教我哋。下一個，搞乜嘢啊？下一個。請你放過我哋啦，荊刺首領。請問你為乜要咁樣啊？荊刺首領，你已經對戰咗成晚，冇瞓過啦。唔瞓覺幾咁閒啊！我仲想繼續對戰落去啊！係，Go shoot！ 你去啦，南南獅王，擋輸！好好玩啊！真係好好玩啊！我已經好耐冇見過值得我全力出戰嘅陀螺手啦！你哋都要一齊開心啊！你個鋼銀行即管睇住你咧，我盾神荊刺一定會將你打個落花流水，跪喺我面前認低威嘅。啱啱獅王一定會贏。哇，真係好好玩啊！爆旋陀螺冇得彈啊！好耐未試過玩得咁開心啦！真係好啦，你咁開心，不過我帶你去陀螺園玩啊！係啦，多謝你啊！而家你應該明白啦，喺我哋呢個鎮唔係淨係得好似文章狩獵者啲咁嘅人㗎。冇錯啊！講真啊，我都幾中意呢個鎮。吓？咁講法？啊！我決定暫時會留喺呢度。好嘢！而且我仲發現咗個似乎幾強嘅對手。哦。但係咪真係唔會有事㗎？有咩事啊？你嗰個盾神荊刺咯，呢個人係文章狩獵者嘅首領，同其他狩獵者唔同㗎。
要一俾個岩岩獅王捉住，咁佢就會將你個陀螺打到粉碎噶啦。佢個岩岩獅王真係好似一隻好識得享受暴力嘅野獸咁噶。如果你同佢交手，萬一你真係有咩事嘅話，到時我周圍去旅行就係為咗要揾呢啲高手，就係因為有佢，我先更有鬥心。但係放心啦，唔理對手係邊個，只要有烈風天馬，我都唔會輸啊！係咪啊，烈風天馬？究竟發生咩事啊？真係可憐啊！真係可憐。哦？果然係咁，個個接合位都有磨損，咁樣會令到整體嘅平衡產生細微嘅誤差。喺受到猛烈攻擊嗰陣嘅持久性係負0.7%，負0.7%。仲有添啊！雖然就咁睇好似冇嘢咁，不過輪盤嘅表面有好多刮花咗嘅痕。你咁樣唔理佢，太可憐啦！吓，真係有好多啊！你話可憐，原來係講烈風天馬。有舊嘅痕，亦都有最近先至刮花嘅痕。最近嘅痕唔似係一兩個陀螺整嘅噃。你究竟一次過同幾多個陀螺對戰㗎？啊！呢一層犀利啊！連啲咁嘅嘢都知道喎。唔好以為啲痕細條就唔理佢啊！當啲痕遇到風阻嘅時候，就會令到你個陀螺嘅旋轉速度大打折扣。所以我會幫你將佢整翻好嘅。整好之前都唔可以對戰啦。啊，不過你係邊個啊？就喺呢度啦，入去啊！哇，犀利啊！係好罕有嘅陀螺啊！呢度係我爸爸間鋪頭嚟㗎。哦。地庫咧就係我自己一個專用嘅陀螺維修室。係咁，你都係陀螺手啊？算唔算啦？我好少同人對戰嘅，我中意做陀螺維修，同埋有時玩下啲模擬陀螺對戰咁咯。吓，咁你都好特別喎。好特別嗎？啊，你哋隨便坐啊！我要詳細睇下烈風天馬傷成點啊！攞嚟咯。但係俾我啊！雖然而家仲未有事，但由得佢積積埋埋嘅，到有事嗰陣就弊家伙噶啦。係為烈風天馬好咋？為烈風天馬好？咁都啱嘅。其實諗真啲，一直以嚟不斷係咁對戰，從來都冇試過俾烈風天馬好好咁休息過。我明白啦，係咁就拜託你啦。你叫阿圓啊，我個名叫天野圓。比我想象中仲嚴重。點嚴重法啊？好多嘢崩咗之外，仲有好多污糟嘢黐住。睇嚟你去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同人對戰喎。哦。啲污糟嘢對陀螺嘅影響真係咁大㗎？梗係啦，呢啲污糟嘢其實包含咗好多嘢㗎，泥沙、灰塵、纖維，重量同質量都唔同，平衡咪會唔好咯，係咪？有道理喎。如果有水經啲罅流咗入裏面，就會對陀螺造成損害；如果有塞入咗接合位，回轉嗰陣就會互相摩擦，陀螺裏面就會磨損咯。講得冇錯啊！你哋個個都淨係諗住對戰，反而一啲都唔識得關心對陀螺手最重要嘅陀螺。我份人一見到咁樣咧就唔舒服噶啦，睇嚟用好多時間先整得好啊！烈風天馬今晚就嚟喺度過夜啦。吓？唔得啊！唔係，梗係得啦。烈風天馬，乖乖地留喺度俾人維修啊！聽到未啊？多多指教啦。咁好啦，就呢度啦。烈風天馬係我嘅拍檔，無論幾時我哋都唔會分開噶。既然佢要留喺度過夜，我都要喺呢度瞓啊。係咁隨便你咯。係啊，圓啊。你整翻好烈風天馬之後，可唔可以幫我睇下烈焰射手啊？好啊，冇問題。好嘢，真係好啦，烈焰射手。
咗烈風天馬咁夜都仲唔瞓，唔係要對戰先係陀螺手，佢都係個好好嘅陀螺手嚟。係啊，呢度都係啊。好啦。烈風天馬，你喺邊啊？烈風天馬。基本上整翻好啦，一陣調整埋陀螺嘅平衡就全部搞掂啦。唔知阿元係咪整翻好烈風天馬咧？下一個就輪到你啦，烈焰射手。真係冇用啊！咁論盡。你做乜嘢啊？快啲俾翻烈焰射手我啊！如果想攞翻個陀螺嘅，就帶銀河去鋼鐵高塔嗰度。帶銀河去？如果你唔帶佢去嘅話，咁你呢個陀螺就唔知會變成點噶啦。等陣啦，俾翻烈焰射手我啊！烈焰射手，你話佢哋搶走烈焰射手，可惡啊！文章狩獵這班人太離譜啊！點算好啊？銀河，我絕對唔會匿埋，亦都唔會走噶。鋼鐵高塔喺邊度啊？銀河，跟我嚟啊！等陣先啊！我淨係整翻好啲部件，仲未調整平衡噶喎。如果你就咁去同人對戰㗎，但係而家已經唔理得咁多噶啦。行啦，健太。哦，係啊。終於都嚟啦，江銀河。文章狩獵者，快啲俾翻烈焰射手我啊！我一定會俾翻你嘅，等佢贏到我哋荊棘首領咯，咪俾翻你啦。最好你會咁做。不過如果你哋好似上次咁卑鄙，我唔會就咁算數。你當我係乜嘢人啊？對付你，我一個已經綽綽有餘，我費事你唔忿氣嘅。你咧，我對戰咧。唔好啊！嚴格嚟講，烈風天馬仲未維修完。而家對戰，萬一烈風天馬出咗事，你話點算啊？但係健太嘅烈焰射手，你睇下嗰邊。如果你唔對戰嘅話，烈焰射手就會跌落下面噶啦。唔好啊！你咁做太過分啦！俾翻我！點樣啊？打唔打啊？對唔住啊，烈風天馬，今日呢場對戰一定要打。銀河，但係烈風天馬喺我心裏面係好重要噶。不過健太嘅烈焰射手對佢同樣都好重要。仲有就係，有人單對單挑戰我冇理由逃避。我嘅陀螺魂喺度叫我，一定要同佢對戰。咁先至係，值得我盾神荊刺傾盡全力去收拾個對手啊！我絕對唔會手軟嘅。烈風天馬如果有事嘅，我真係唔知點啦。三、2、1 ，Go shoot！南南獅王唔進攻嘅，點解會咁㗎？佢個底盤係大球形，
輪盤嘅防禦力係800，離心力就係300，而佢用嘅係典型嘅防禦型陀螺，所以佢對防守係最有信心㗎。但係唔發動攻擊又點可以贏啊？我有一啲唔係幾好嘅預感。喂，你做乜嘢啊，銀河？嚟進攻我啦嘛！仲未得，要再回轉多啲。而家得啦！進攻烈風天馬！今次你中計啦！俾佢彈開咗。銀河攻擊完全冇效喎！烈風天馬嚟多一次啊！點會咁樣㗎？呢啲只係小意思嚟啫，收拾佢啦，岩岩獅王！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會咁奇怪嘅？點解烈風天馬會突然間彈起㗎？係咪因為你曾整翻好啊？唔關事啊，係風啊！哦，係風。你睇下，吓，係啊！原來岩岩獅王係利用塔頂呢度吹緊嘅強風啊！佢嘅回轉將啲風捲埋落去，形成一幅睇唔到嘅牆壁啊！可惡啊！你為咗要打低銀河，專登揀個有你自己嘅地方對戰，你真係好卑鄙啊！正衰人！你太天真啦，銀河！陀螺對戰取勝嘅條件，首先係陀螺手嘅技術，跟住係陀螺嘅性能，然後就係揀一個對自己最有利嘅地方嚟對戰。嗰啲話乜嘢為朋友，咩陀螺嘅心好緊要，全部都係啲無聊嘢嚟。為咗咁去自投羅網，抵你輸啊！你竟然話無聊？不過你而家知道真相，你冇辦法去解救啦。跟住係岩岩獅王嘅必殺絕招——獅子暴風兵。烈風天馬，烈風天馬俾啲風捲咗入去啊！一定要頂住啊！一定要頂住啊！烈風天馬！但係如果進攻嘅就會俾風吹出對戰盤，攻擊嘅烈風天馬又會快過岩岩獅王停喺度唔喐。我點做至好啊？你點諗都係冇辦法㗎啦！你要企穩啲啊！小心啲啊！唔係連你都吹走就弊啦！再係咁嘅話，點啊？點解仲擔天望地嘅？呢場對戰你已經輸咗俾我啦！咪住，我未輸㗎。咩話？呢場對戰而家都仲未完，陀螺一日未完全停喺度，都仲未分勝負㗎。哼，仲諗住喺度垂死掙扎啊！呢招係最後㗎啦，收拾佢啦，岩岩獅王！好嘢！我哋首領贏咗啦！喺度扮晒嘢，結果都係飛出對戰盤輸咗啦，得把口。對唔住啊，銀河，你為咗幫我，搞到你嘅烈風天馬。你究竟講咩啊，健太？我嘅烈風天馬都未俾佢打低。啊？你仲扮嘢？你個陀螺頭先明明已經飛咗出。咁嘅？呢個係烈風天馬？去啊！烈風天馬，天馬流星擊！贏咗啊！銀河贏咗啊！冇可能，唔會嘅。我作戰計劃咁完美，點會？點解？唔通佢？你係咪一開始就已經計劃好？好似颱風咁，唔理幾勁都好，喺風眼嗰個位置，啲風都會弱好多嘅。係喎，所以就
我專登由得佢俾啲風吹上去，然之後再由空中向對手唯一嘅弱點打出致命一擊。你好叻啊，銀河！點會咁？估唔到荊刺首領會輸俾佢。照對戰前嘅約定，個陀螺我哋攞翻啊！犀利啊，好犀利啊，銀河！估唔到你竟然可以反敗為勝，打得盾神經齒啊！全靠你，我先至可以攞翻烈焰射手嘅啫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傻啦，唔使咁客氣喎。不過好彩你今次贏咗咋，如果唔係你咁樣對烈風天馬，有事嗰陣你話點算啊？呢一層同烈風天馬講對唔住。對唔住啊！咁就算你啦。哦，激氣啊！冇可能嘅，有乜理由我會輸？我唔會就咁算數，睇住你啦！我下一次一定打敗你嘅。你好想贏佢咧？你想贏江銀河？咩話？你想變得更強啊？你係咪啊？好大膽啊！你咩人啊？你呢個願望就等我幫你實現啦。你話咩話？